大家好，學識咗買 VCP 股票嘅策略之後，跟住我哋就講賣佢嘅方法。呢度包括佢升幾多，我哋先 take profit， 定係我哋應該放止腰，俾佢自由咁升，等佢動力開始減少嗰時先賣。另外一個 scenario 就係，如果買完隻股票之後佢跌，我哋應該點樣處理呢？最後就講有 climax top 嘅股票，即係越升越急嗰種，見到咁嘅情況，我哋應該點應付呢？賣股票嘅策略可以分為兩組。第一組，如果你買完隻股票賺緊錢，你可以點樣賣我嚟 maximize 個 gain。第二組，如果買完之後隻股票跌，我哋應該幾時沽我嚟 minimize 個 loss。好多人淨係想學第一樣，因為佢哋以為 trading 嘅 focus 係揾錢，呢個係初學者對 trading 嘅誤會。事實上，對於一個交易員，你點樣處理輸錢嘅情況係更加重要，因為你越輸得多，就越難回翻個本。如果你輸5% 嘅話，你要賺翻5.3% 先至可以 recover 打翻個喎。如果你輸20%嘅話，你要賺翻25% 先可以翻家鄉。如果一個 trade 令到你輸一半資金，你要 double 先回到個本。咁你諗下，揾一個可以 double 嘅股票嘅 trading 機會係幾難？假如你覺得好難，再想象如果你輸90%嘅話，你要做翻900% return 先至可以回本。基本上係冇可能，或者需要好長時間先至可以做到。所以如果你控制唔到你嘅 loss 嘅話，你有一日可能會爆煲，輸一半甚至多啲，而你爆煲之後就好難回本。所以首先我哋要學識點樣輸錢，好似學滑雪咁，我哋學識點樣喺山上滑落嚟之前，首先要學點樣跌，識得跌嗰時點樣保護自己，唔好受傷，你先至有機會學啲更 advanced 嘅嘢。咁做交易員，我哋點樣可以保護自己呢？就係唔好俾個虧損失去控制。所有大嘅虧損都係由細開始。你輸50%之前，首先要輸30%；而你輸30%之前，首先要輸10%。就算隻股票跌咗之後，你唔賣出去，你唔 realize 個 loss， 咁樣唔會令到件事好咗。俾你咁好彩，隻股票1年後翻返去你買入個位，但係你嘥咗1年嘅時間，冇得用嗰個資金我嚟做第二啲 trade 我嚟賺錢。個 opportunity cost 就係喺嗰段時間冇得用錢揾錢 ，which is 我哋去財務自由要依靠嘅嘢。同埋你揸住唔賣，你唔知道佢可以跌多幾多。好似頭先所講，而家跌咗2成，過幾個月可能跌4成，去到下年仲可以再跌緊。你睇下匯豐隻股票就明白噶啦。有唔少香港人以前覺得佢係一間優質公司，年年派息，知名度又高，所以隻股票跌就一度揸住，甚至加注溝淡添。因為佢哋覺得心目中嘅優質股票一定會翻家鄉。我唔否定佢10年後一定唔會升翻上去，但係就算佢翻嘅話，你嘅資金已經鎖住咗10幾年，冇得做第二啲嘢。另外一樣我哋唔應該做嘅嘢，就係喺一個交易裏面，我哋由一個 trader 變成一個 investor。即係本身揾緊 VCP 突破嘅股票，技術上隻股票啱我哋嘅條件，喺個好嘅 entry point 買咗，諗住 capture 10幾% 嘅利潤。但係當買完之後，隻股票跌啦，你就同自己講，其實呢間公司唔錯啊，我可以做個長線投資者。呢個 mindset 對 trading 嚟講係好差，所以大家一定要避免。你想做長遠投資者冇問題，但係唔好同自己嘅 trades 一啲短線交易撈亂。身為 trader， 我哋一定要識得點樣切 cut loss。當隻股票嘅走勢唔對路，個虧損仲係細嗰時，我哋就要察覺到有啲嘢唔對路，識得早嗰時止蝕。因為你記得之前個 table 噶啦，如果你越輸得多嘅話，你要回翻本就倍數更難。For 我自己個交易組合嚟講，我會俾佢20% 嘅喐動空間，即係呢個組合個 maximum drawdown 我 set 咗係20%。呢個講緊係成個交易組合，個別交易嘅止蝕就冇20% 咁多，因為我哋有機會連續輸幾個 trades。例如你做第一個 trade 輸10% cut 咗佢，停咗個盤之後有第二個機會出嚟，你做第二個交易。但係好蝦仔，雖然揀啱股票，但係個市場調整令到佢又跌1成，去到你止蝕位，咁連續輸2次就輸2成噶咯噃。所以喺個別交易嘅層面上，個止蝕會係少過2成。大部分嘅 trades 我都會 set 個止蝕喺5至10% 內，低過5% 又太緊，令到好容易俾少少波動就震走。震走咗之後 miss out on 佢跟住嘅升幅。點樣揀呢個 stop loss level，我將會教你。
但係首先我講多啲 theory。喺每一個交易上，我哋要買之前，即係進入個交易之前，已經決定咗個止蝕位喺邊。我哋要明白個 trade 個 downside risk 係幾多，先至進入個 trade，因為呢個牽涉到落注嘅大細。假如有兩隻股票，一隻個 stop loss 可以 set 喺5%，另外嗰隻就 set 喺10%。如果最終我哋俾自己個 risk tolerance 係5000蚊嘅話，即係喺個交易裏面，我哋最多容許自己輸5000蚊。咁第一隻股票因為個 stop loss 係喺5%，咁個落注碼就可以用10萬蚊，因為10萬輸5% 係5000。而第二隻因為個 stop loss 係遠啲，我哋容許佢輸1成，但係因為我哋想 keep 住個 loss 喺5000蚊，所以落注個 size 就會細過頭先隻股票啦，只可以用5萬蚊。因為5萬輸1成就已經係5000。我哋遲啲喺第二課會講多啲關於 position size。而家我哋只要記住，進行每一個交易之前，我哋要定咗個 initial stop loss 喺邊。記住喺 trading，我哋係風險管理行先，回報係第二。但係經常初學嘅人就會調轉，淨係幻想自己賺幾多錢，但係冇考慮過可以輸幾多。進行交易之前 set 嗰個叫做 initial stop loss。但係當你進行咗交易，隻股票升咗啦，我哋就會喺適當嘅時候調高個 stop loss，我哋保護自己個本。喺實際交易上，我哋點樣 place 一個 stop loss order 呢？喺 IB right click on 你嘅 position， 然後撳 close， 跟住 order type set 去 stop，TIF time enforce 就 GTC good till cancel， 代表永久嘅，唔會取消佢。即係呢個 order 係維持有效 until 一係你 cancel 或者個交易成交。而個 stop price 就係你個止蝕位，我就唔會用 stop limit，因為有時啲股票一開始就 gap down，開低過我哋個 stop price。如果用 stop limit 嘅話，喺啲情況就有可能佢已經跌穿咗你嘅 limit price，令到你 miss 咗走佬嘅機會。講完 theory 之後，阿朱而家就解釋我哋點樣實質選擇個 initial stop loss，我嚟配合 VCP 嘅交易。你記唔記得一個 VCP 圖案個波幅會逐漸縮緊，去到最尾，亦稱為 handle 嗰部分，佢高至低位只係應該有10% 嘅差別。我哋就用呢個 range 我嚟推測邊度有支持。原因係如果我哋嘅 thesis 係正確嘅話，隻股票背後係有機構投資者儲緊貨，咁佢突破之前橫行咗一段時間，喺嗰段時間會有個低位。點解隻股票冇再跌穿過呢個低位呢？就係因為基金相信呢個位算平，所以每次跌到呢啲位，佢就會撈貨，創造咗個支持，令到隻股票唔會跌穿呢個價錢。所以當隻股票突破咗之後，如果我哋嘅 thesis 係正確嘅話，照計上個機構投資者仲會覺得呢個低位係算平。所以當隻股票跌翻落個 handle 嘅支持位嗰時，啲基金應該會喺市場入貨，創造個 support。咁呢個純粹係我哋嘅推測。如果我哋嘅推測，我哋嘅 thesis 係錯嘅話，隻股票竟然跌得穿我哋相信有 support 嘅位置，咁有可能代表呢隻股票冇我哋想象中咁強，或者我哋心目中嘅機構投資者已經買夠貨。如果我哋嘅推測係錯嘅話，咁就冇必要繼續揸住隻股票，寧願輸少少，早走就算，留翻咗本金，我哋做第二啲嘢。俾個例子你睇，呢隻股票由2月至到6月做咗個 VCP 圖案，最後嗰段嘅 handle 就喺5月尾至到6月，當時嘅 trading range 係115至125。當佢穿過125，就算係一個成功嘅突破。而個指示會 set 喺邊呢？就係呢個 handle 時段嘅低位下少少，個 trading range 係115至125，所以個 stop loss 就擠喺低過115嘅1-2%，俾少少空間位佢，我嚟避免佢一掂到個低位，我哋止蝕咗，然後佢就反彈。除咗短期嘅低位之外，仲有第二啲方法，我嚟揾技術上嘅支持位，例如短期嘅平均線10同20 moving average。或者短期嘅 support trend line 都可以用，只要你見到佢喺突破之前，隻股票係有遵守呢條支持線嘅話，咁就 OK。點解我哋要揾 short term support 我嚟做個 initial stop loss， 而唔簡單啲用我哋個入市價減8%？因為呢個用數字定出嚟嘅 stop loss 冇乜意思。你入市價減8%代表乜嘢呢？
可能呢隻股票喺幾日前喺一個普通嘅市場環境下，佢都曾經 trade 低過呢個價錢，落咗去之後又自然咁上返嚟，即係呢個 stop loss 係 within 佢個 natural trading range。咁樣變咗，就算隻股票嘅走勢未去到唔對路，就算佢係經歷緊一般好正常嘅波動，佢都有機會 trigger 到個指示，令到你震走。例如，如果我 trade Bitcoin， 睇都唔睇個圖就用個8% 嘅 stop loss， 淨係 Bitcoin 嘅 natural volatility， 佢普通嘅 trading range 喺幾個鐘頭內，就算冇新聞都可以喐8%，變咗佢好容易 trigger 我哋嘅 stop loss， 震走我哋。最弊背後呢個喐動其實冇意思，唔代表我哋原本嘅 thesis 係錯，所以被震走之後反彈嘅機會高過如果我哋用個技術上揾出嚟嘅 stop loss。我哋決定咗邊度止蝕，然後買咗隻股票，下一步要做咩呢？就係留意佢個 price action 同我哋嘅預期係咪相似。強嘅股票成功嘅 breakout 會有佢哋嘅走法，弱勢嘅股同埋失敗嘅 breakout 會有佢哋嘅特色。好似睇運動員賽跑咁，如果佢哋喐動嘅動作唔好，或者見到嘅人開始擺來擺去冇力，咁我哋可以推測呢個運動員嚟緊嘅表現唔會咁好。調轉一個好有氣力嘅運動員，你會喺佢嘅步伐同埋佢嘅姿勢上睇得出。而喺股票市場上，一隻做完 VCP 突破嘅股票，我哋就會留意佢突破之後經歷 pullback 嗰時嘅 price action。即係穿完個 resistance 做咗突破，去升幾日，跟住遲早個股價會 pull back， 可能跌翻落去 break out 個位。喺呢段時間個 price action 就好重要。一隻強勢嘅股個 pull back 會係暫時性，同埋跌得唔多就會有買家入市，令到佢好快反彈。呢個 price action 就稱為 tennis ball， 因為佢好似個網球咁彈下彈下。佢每次跌嗰時個成交會低，但係當佢反彈嗰時，成交同個股價就會升翻上去。呢個係一個強勢股突破完調整嘅一個自然反應。例如呢隻股票 GM 喺10月中穿過咗33蚊做成個突破之後，一口氣升10% 去到37蚊，跟住就 pull back 紫色箭嘴嗰度。你留意到 pullback 雖然跌咗3日，但係嗰個成交係低過之前星期段嘅成交，然後未去到突破位33蚊或者佢嘅20天線就反彈，即係藍色箭嘴嗰度。而佢反彈嗰時個成交，即係綠色嗰啲 bars 係高過紅色嗰啲，呢個就係一個好嘅 price action， 亦稱為 constructive 嘅 price action。如果你睇翻以前有咩股票 break out 完之後賺好多錢，你會留意到唔少甚至大部分嘅股票都有呢種走勢。好嘅股票即係令我哋賺到錢嗰啲，突破完之後仲有咩 price action 嘅象徵呢？第一， break out 完有 follow through， 例如呢個圖，佢穿過咗紫色橫線造成突破之後，嗰日係低開突破，然後高收一支大陽燭，呢個係好嘅 price action。跟住嗰日仲有 follow through， 都係低開然後高收，再畫多個青瓜。反而跌嗰時，例如第3日紅色個支燭就好細，然後第4日當佢再升啦，個幅度係長過之前嗰日跌嗰時，呢啲就係好嘅 follow through price action。第二，好嘅股票突破完之後會有多陽燭多過陰燭，喺圖面上一睇個顏色就見到。例如呢隻9939穿過咗20蚊紫色個突破位之後，首先見到跟住嗰幾日都有 follow through， 同時我哋亦都見到綠色嘅燭係多過紅色嗰啲好多，差唔多每4支綠色先至有1支紅色。只係強勢股有好多人搶住買股票先至會有呢啲象徵，最終賺大錢嘅股票就係依類型。第三，有頭先所講嘅 tennis ball action， 即係突破完升到咁上下，有個自然嘅調整啦。我叫佢做自然嘅調整，因為所有股票升到咁上下，一定會回翻落嚟，冇可能日日咁升嘅。如果佢每日都升嘅話，你反而驚。咁喺呢個圖見到隻股票當佢調整嗰時，佢跌翻落嚟嘅幅度唔大，跌少少就有人接貨，創造咗個支持俾佢，又令到佢反彈。咁呢度就有3樣要留意嘅 price action。當你有一段交易嘅經驗，你就會開始明白強勢嘅股票係難買，因為升嗰時佢又升得快，跌嗰時又唔跌得多。而相反，唔好嘅股票，即係最尾會失敗嘅 breakout，就好容易買到。如果你而家未明呢一點唔緊要，但係記住
令到我哋賺到錢嘅股票，我簡稱為好嘅股票係會難買嘅。咁 tennis ball action 嘅相反係咩呢？我哋就叫佢做蛋，因為好似一隻雞蛋咁，隻股票跌咗落嚟之後會變成一撇嘢，唔識得反彈。好似呢隻咁，佢每次跌完唔係即時反彈，同頭先嘅圖案完全相反。依類型嘅走勢就叫弱，令你賺到錢嘅股票唔會咁樣嘅。另外一樣會發生嘅叫做 squat， 踎低嗰個 squat 就代表隻股票升完之後好快咁踎翻落嚟。例如喺朝頭早做成突破，升幾個 percent， 但係去到晏晝就踎翻落嚟，最尾收市係低過開市個價。或者隻股票上個禮拜 break out 咗，跟住嗰幾日升2-3個 percent， 但係今日就急速跌落嚟，跌翻4個 percent， 仲低過 break out 個位。呢啲情況我哋就叫做 squat。我哋應該點應付佢哋呢？依類型嘅 squat 雖然唔係一個好嘅 price action， 但亦都未壞到我哋要即時拋棄隻股票。呢種喐動會喺弱嘅股票或者弱嘅市場上多啲發生，又可能嗰日咁啱出咗啲壞消息，令到佢嘅 knee-jerk reaction 係跌。但係當啲人有時間消化個消息之後，就升翻上去。除非佢跌穿我哋個 stop loss 位，如果唔係，我哋可以俾啲空間去發展。好似帶狗出街咁，如果條鏈太短嘅話，大家行都會好辛苦。所以除非隻股票跌穿咗我個 stop loss 位，如果唔係佢突破之後，俾佢1-2個禮拜嘅時間我嚟發展係好正常。調轉，如果佢一跌2-3個 percent， 我哋就即時 cut loss， 咁就會令到我哋 cut 得太多，仲要有一部分呢啲股票我哋 cut 完之後會升翻上嚟。所以俾啲時間佢，啲機構投資者都需要時間我嚟消化新嘅發展。如果最尾佢覺得隻股票仲係有潛力嘅話，而隻股票平咗，佢哋就會入翻市場繼續買貨，令到隻股票反彈。好似呢隻股票 TW， 佢做咗個好長嘅級，跟住做 double bottom， 去到2月就 break out。雖然最尾呢隻股票 break out 完之後係升咗20幾 percent， 但係突破完1個禮拜，佢做咗個 squat。Intraday 跌穿咗個 breakout 位，然後 intraday 再反彈翻。如果我哋心急就拋棄咗佢，就會 miss out on 跟住個 upside。一隻股票做完 squat 之後幾時反彈呢？我會 prefer within 幾日，越耐嘅話就代表隻股票越弱。所以總結就係，如果隻股票做咗突破，我哋買入跟住做個 squat， 但係個 squat 係未跌穿個 stop loss 位嘅話，我哋就俾啲耐性睇下佢點發展。除非佢跌落嚟嗰下個 price action 真係好核突，in which case 我就會考慮早走或者 reduce 個 position。呢啲咁核突嘅 price action 我叫做 violation。見到呢啲走勢通常都係凶多吉少噶啦，所以學識留意佢哋。見到有2個 violation 或以上就要識得早走。第一個 violation 係隻股票突破完之後好快跌翻低個20天平均線。係一隻好嘅股票，一隻令到我哋賺到錢嘅股票。如果我哋嘅 thesis 係啱嘅話，啲機構投資者見到佢跌到咁上下，就會入翻個市度買，創造一個 support。所以一隻股票 break out 完之後，唔應該咁容易跌翻低過20天線。如果係嘅話，而個成交又高，咁就係一個壞嘅信號。例如圖面呢隻股票，佢穿過咗44蚊 break out， 跟住唔夠2個禮拜就跌翻低過20天線。嗰時未出個 stop loss 嘅，但係嗰一刻應該俾到個 warning sign 我哋有啲嘢唔對路。見到一個 violation， 我哋就要 more alert， 會唔會仲有第二啲 violation 呢？第二個 violation 就係3個 lower lows with volume， 即係連續3日高開低收，同埋成交係高嘅。喺圖面上你會見到3條大紅腸，係一隻強勢股，成交係應該隻股票升嗰時嚟，唔係跌嗰時嚟。正如呢個圖橙色個箭嘴，隻股票連續跌3日，而嗰3日個成交都係高過嗰一排嘅平均成交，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壞嘅 price action。如果再加埋佢跌穿埋20天線，咁就算佢未跌到 stop loss 個位，我哋應該考慮減細個 position， 甚至 cut 咗佢。記住，我哋唔係淨係睇隻股票嘅價錢，即係唔係做咁3支陰燭就係壞。例如藍色箭嘴，呢度都係3支大紅腸，但係相對喺呢段時間嘅成交就少過一般，所以個 price action 冇咁差。第3個 violation 要留意嘅就係有時我哋買隻 breakout 股票嗰時，可能係之後早突破，我哋未知道成日個成交會幾高。
高唔高得過我哋嘅要求50%，要等收市先知。如果最尾 turns out 嗰日嘅成交唔係咁高，咁樣代表個突破其實唔係咁強。喺呢啲情況，我就會考慮喺跟住嗰日賣翻出嚟。大部分嘅時間佢突破完，雖然係細 volume，但係跟住嗰日都應該會升少少，所以賺少少就走，當冇發生過。因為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嘅突破，好似呢隻股票咁，佢喺4月突破咗1400，但係嗰日嘅成交其實唔係咁高，所以我就決定跟住嗰日佢開始升1% 就走佬。市場上有好多選擇俾我哋買錯咗股票嘅話，唔需要 keep 住啲錢喺嗰度，最好盡快 free up 啲資金，我嚟 trade 第二啲股票。另外一個情況，我會早放，即係未去到我哋嘅 target 或者未跌到落 stop loss 就賣隻股票。就係如果間公司將會出業績，因為出完業績隻股票個波動會大。業績好嘅話，有啲情況會升5至10%，但係如果業績差，佢亦都有機會跌5至10%。而個問題就係，當佢一開始就跌咁多嘅話，我哋就有機會輸得多過我哋原先 set 嘅 stop loss。所以喺呢啲情況，如果個 trade 係輸緊或者唔係賺緊錢嘅話，間公司出業績之前，我就會放咗佢。避免如果業績差嘅話，隻股票 gap down， 一開始已經跌穿咗我哋嘅 stop loss 位，令到我輸得多過我嘅 risk tolerance。但係如果個 trade 係賺緊錢，例如已經賺緊5至10%，咁我就會考慮食咗一半先，至少 realize 啲 profit， 整個 cushion 俾自己。就算咁唔好彩出現業績，隻股票 gap down， 最尾我哋都有機會平手咁走。點睇間公司幾時出業績呢？喺 MarketSmith 就好簡單。喺個圖面上右下角會寫幾時出業績，例如呢隻就36日後會出。如果冇 subscribe MarketSmith 嘅話，可以去 Yahoo Finance 打入隻股票符號，佢就話聽呢間公司幾時出業績啦。如果間公司係將會出業績嘅話，即係 within 一個禮拜，而我係未有 position， 除非個 breakout 真係好靚，如果唔係，我都會避免交易呢啲股票，因為我知道過幾日我就要沽翻出嚟。好，揾到 VCP 圖案，等隻股票突破，我哋買佢，跟住 monitor 住佢嘅 price action， 同埋留意佢冇啲 violation 係令到我哋應該早走嘅。如果冇嘅話，一切順利，隻股票原計劃突破咗之後就繼續升，咁我哋又應該點做呢？當隻股票你買完之後，你賺到 stop loss 嘅2倍，即係如果你個 stop loss 係 set 咗喺 entry point 嘅低8%。咁佢嘅2倍就係16%。如果你買咗之後，佢升到16%，升到咁多嘅話，我哋就唔可以容許呢一個 trade 由賺錢變到蝕錢啦。係時候調高個 initial stop loss， 本身係負8% 嘅嘛，我哋調到去至少 break even， 甚至可以高2-3%，所以最差我哋都可以贏少少咁走。當你將個 stop order 由負8% 搬到去 entry point 嘅加2%。Technically 呢個叫做 stop profit， 即係止賺，唔係止蝕。不過我哋 keep it simple，stop profit、stop loss、止賺、止蝕，講到尾其實都係一個 stop order。個分別係嗰個 stop price relative to 你個 entry price 係高啲定係低啲。跟住如果隻股票繼續升啦，由16% 升到24%，即係3倍你個 initial stop loss， 咁樣你又可以調高你個 stop profit。令到你最差嘅話都可以賺住一個唔少嘅數目走。其實一切都係風險管理嚟嘅。一開始落個 trade 嗰時，我哋 set 個 stop loss， 我哋 limit 我哋可以輸幾多錢，呢個係第一最重要嘅。當隻股票升到咁上下啦，我哋就調高個 stop loss， 我嚟 protect 個本金。所以最差嘅話，我哋都係平手咁走。大家記得個本金係幾重要噶啦。如果我哋輸咗20%本金，要賺翻25% 先可以 recover。所以如果隻股票係升到咁上下啦，我哋個 priority 就由 limit 自己可以輸幾多錢，去到保護個本金。最尾如果佢真係繼續再升，最後我哋先保護個利潤，因為冇理由睇住佢升咗40% 之後跌到去平手咁走噶嘛。咁樣唔單止會賺少咗錢，更加嚴重嘅係對我哋嘅心理會有大嘅打擊。成功嘅 trading 係由3樣嘢構造。第一，你有 technical 嘅 skill set； 第二，你要有 risk management； 第三係 emotion， 你個心理要平衡。我唔係講廢話，唔係好似啲自我發展書咁樣同你講你有自信心就會成功。但係認真喺 trading 個 emotion 係非常之重要。
你太貪心或者太高恐懼，你會做出錯嘅決定；你太多 regret 或者太 indecisive，又唔會做到好嘅交易。所以當你學識咗個 technical skillset 之後，其實反而我哋要克服嘅係風險管理同埋自己嘅心態。講到呢度，其實我哋已經入咗第二部分，就係如果隻股票買咗之後唔係跌，而佢係升嘅話，我哋應該幾時沽呢？如果隻股票升，我哋賺緊錢，我哋有兩個方法，我哋決定幾時買。一個就係 sell into strength， 強勢嗰時走；另外一個就係 sell into weakness， 等佢變弱嗰時先走。點解一定要去升緊嗰時買，或者等佢跌翻落嚟嗰時先走？點解我哋唔喺個頂位度沽呢？因為呢個基本上係冇可能嘅。你要揀到一隻股票嘅頂位，同你要揀到去最低個位係一樣咁難。我哋當然會嘗試，但係成功嘅機會可以話你聽係極之少。如果你選擇 sell into strength， 咁就代表隻股票升緊上去嗰時你買，而你沽完之後，佢有大嘅機會隻股票繼續升，變咗調翻轉睇嘅話 ，compare to 個 peak， 你係早咗走。調轉，如果你選擇 sell into weakness， 個原意係隻股票開始跌翻落嚟嗰時沽，所以如果調翻轉睇嘅話，你係過咗最高嗰點先至買。換句話，比起個高峰，你放得太遲。機構投資者就冇得揀，佢哋嘅 size 比股票成交高，佢哋需要時間先儲得夠貨，所以散貨嗰時唯一選擇係 sell into strength。如果等佢見咗頂之後跌嗰時先沽，就已經太遲啦。佢唔會揾到人接火把，因為股票市場升嗰時就慢慢升，但一跌就可以急衝落翻嚟。所以如果係機構投資者嘅話，就冇得選擇，一定要揀 sell into strength。我哋散戶就有得揀。我哋可以等到一見到 weakness， 覺得隻股票個走勢轉弱啦，個 momentum 減少咗，因為我哋個 size 細，所以可以即時喺個市場度 execute。呢個就係細嘅 trader 嘅優勢，唔好睇小佢啊，幫到我哋好多嘅。咁我哋逐樣講，首先講 sell into strength， 強勢嗰時沽，因為呢個簡單啲，適合初學嘅 traders。記唔記得 risk reward 呢個概念？我哋想贏多輸少噶嘛？一個1比1嘅 risk reward， 如果個 stop loss 係 5% 嘅話，咁你個 target 就會 set 喺 5%， 即係佢升咁多嘅話，我哋就沽。但係1比1嘅 risk reward 唔夠好，我哋想至少 1.5 至到2比1嘅 risk reward， 即係如果個 stop loss 係 5% 嘅話，我哋想 aim for at least 7.5 至到 10% 嘅回報。咁樣加埋一個健康嘅勝利率，即係高過50%嘅勝利率。咁樣長遠，我哋就可以通過 trading 賺錢。個原理同賭場做莊一模一樣，佢哋只要有好過1比1少少嘅 risk reward， 只要玩得夠耐，中途唔俾人一鋪清袋，咁佢哋就點都賺到錢。用個 example 解釋會清楚啲。呢個係 Tradeweb TW， 佢喺上年6月至到12月做咗個半年嘅杯形態，跟住由1月至3月做咗 double bottom。然後形成一個禮拜嘅 handle， 跟住喺69蚊 breakout， 一個幾靚嘅 VCP 圖案。咁如果我哋有 mon 住啲股票嘅話，佢未突破，我哋應該已經留意緊佢，知道如果佢穿過69蚊，我哋就可以買。同時我哋已經應該諗咗個 stop loss 擠喺邊，就係低過去短期嘅支持位，即係喺個 handle 下少少65蚊左右。所以個 stop loss 就係喺我哋個 entry price 低 5%， 變咗我哋未進行呢個交易，未買隻股票之前，已經知道佢升到咩位，我哋會 take profit。如果係 aim 緊2比1嘅 risk reward 嘅話，就會喺個 entry price 高 10% 度賣出去。咁喺呢個 case， 由於個 VCP 圖案幾靚，個股市喺嗰段時間有配合，加埋佢突破咗69蚊之後個 price action， 我覺得係幾健康嘅。有明顯嘅 tennis ball action， 所以我就決定咗賣一半喺 10%， 即係2倍我哋嘅 initial stop loss， 然後其餘嗰一半就擠喺3倍 of 個 initial stop loss， 即係加 15%。 當然同時我會調高個 initial stop loss 去到 break even。 正如早前咁講，如果隻股票升到咁上下，我哋就要由保護可以輸幾多錢變成保護本金嘅心態。喺呢個 case， 個 initial stop loss 係 set 咗喺 entry point 嘅 -5%， 因為短期支持位喺嗰度，
但係唔同嘅股票會有唔同支持位。如果隻股票係比較波動啲嘅話，佢嘅 support 可能喺-8%。In 呢個 case， 我哋 sell into strength 嘅 profit take target 就會較翻高啲，我哋 keep 翻個2:1嘅 risk reward。咁應該幾時沽晒隻股票呢？究竟係2倍 risk reward 嗰時沽一半，定係嗰時沽晒？或者係1.5倍已經開始放，定係賣咗1/3先，甚至1/4，然後其餘嗰啲放止腰？喺呢度就冇一個實嘅規矩，要 case by case 咁睇個情況同埋隻股票走勢。如果隻股票隻杯形成嘅左邊係見到啲明顯嘅 resistance 嘅話，咁咪利用呢啲 resistance 我嚟決定幾時 take profit， 只要個 risk reward 係好過1.5倍。例如呢隻 ARK， 我就喺呢度買咗。咁幾時 take profit 呢？我就會參考3月、4月、5月嗰啲高位，因為喺呢3個月係有明顯嘅阻力係130，所以當隻股票今次升翻上去呢啲位置嗰時，我可以猜測個阻力仲會喺度，所以每次都唔同嘅，係要 case by case 咁樣 determine。我哋睇翻 TradeWeb 個交易，最尾我係成功咁喺3倍 stop loss， 即係 entry price 升15% 嘅位置賣埋我其餘嘅股份。不過賣完之後，隻股票繼續升，咁樣我會唔會好抌春呢？如果老實咁答你，係會嘅。不過同時我會明白 trading 就係咁噶啦，尤其是如果我哋選擇 sell into strength， 無可避免我哋賣完之後有好多時間隻股票會繼續升。不過正如我哋買 VCP 股票唔需要喺佢最低個位度買，同樣我哋沽 VCP 股票嗰時，我哋亦都唔需要喺佢最高嗰點買。只要 overall 個 risk reward 同埋我哋嘅 winning rate 係健康嘅話，同埋有適當嘅風險管理，我哋防止我哋嘅本金跌得太多，咁長遠我哋就可以通過交易我哋賺錢。同埋記住，我哋早賣之後唔等於我哋唔再睇隻股票，佢有可能會再做 set up， 俾我哋第二個機會入貨。跟住講 sell into strength 呢個策略嘅好處。第一，有唔少股票嘅升浪係 limit 咗喺10幾至30%，除非真係遇到隻超級強勢股票。如果唔係，好多股票做完突破之後，可以急速咁樣升10幾20%，跟住就會進行一個 pullback consolidate 一段時間之後，先至做第二腳再升上去。所以如果我哋用 sell into strength， 選擇當佢喺升咗10幾20% 嗰時 take profit， 咁樣我哋就可以早啲 free up capital， 我嚟進行第二啲交易。即係用 baseball 我嚟做個比喻，我哋 keep 住一個 base 一個 base 咁攞翻嚟，遲早都會得分，唔需要 aim for home run 嘅。如果用數目字解釋，假如我哋揾到隻股票，佢最尾係會升80%，但係需要1年嘅時間，咁樣嘅回報會好啲啊？定係如果你喺嗰年揾到2個40% 回報嘅交易機會會好啲呢？如果有埋 compounding， 你第一個 trade 賺40%，跟住用漲大咗嘅本金我嚟做第二個 trade， 再賺多40%。雖然40加40等於80，但係有 compounding 嘅話，個 total return 就會有96%。如果你再減細啲 aim for 20% return， 第一年做4次，有埋 compounding 嘅話，你會賺到107%。咁你覺得邊樣容易啲啊？揾到一隻升到80%嘅股票，定係揾到4隻升20%嘅股票呢？我可以話你聽，唔係所有公司有能力可以喺1年內升80%，啲幻想力低啲嘅行業已經好難做到，但每一隻股票都有 potential 升20%。所以利用 sell into strength， 食咗容易賺嗰忽之後，走佬揾第二隻，咁樣 repeat 再 repeat， 最後嘅回報可以好過長揸一隻股票我嚟搏 home run。利用 sell into strength 嘅第二個好處就係你會有個穩定啲嘅 equity curve。equity curve 又稱為 P&L profile， 或者簡單啲講，你個戶口裏邊有幾多錢？因為你係喺隻股票升嘅時候賣，喺嗰一刻你嘅 equity， 你戶口裏面有嘅錢會係最高。調轉，如果你係用 sell into weakness 嘅話，你等隻股票見咗頂，佢跌翻落嚟先至賣，同樣你賬戶嘅錢就會由個 peak 度跌落嚟，造成一個 drawdown。equity curve 有幾穩定，會影響到我哋嘅心態。如果個 equity curve 係有大嘅 drawdown， 有時升好多，跟住又跌好多，咁樣對我哋，尤其是啲新嘅 trader， 心理上就會有大嘅打擊。
你諗下，如果頭半年你攞到50%回報，但係跟住嗰6個月輸翻35%，雖然 overall 你仲係賺緊錢，但係嗰一刻對你嘅打擊會好大，會令到你個心亂，唔可以平心咁繼續交易，甚至可能會令到你放棄交易，因為你覺得自己輸得太多錢啦。相比，如果你每個月穩定咁樣賺1%，一年後賺12%，雖然 overall 同做啲嘅例子，頭半年升50%，跟住跌翻35%，最尾個 return 係差唔多，但我 guarantee 你個心態、你個 psychology 會有好大分別。跟住我哋講喺咩情況、喺咩嘢股票係適合用 sell into strength 多啲呢？個答案就係當個市場或者隻股票已經去到 late stage，即係 Stan Weinstein 嘅第2個 stage 尾，甚至第3個階段。個股票價錢已經冇乜 potential 再 double 或者3倍，喐動又比較波幅，唔係明顯嘅 uptrend。咁喺呢啲情況就適合用 sell into strength， 要識得賺夠就收手。仲有悶嘅股票都適宜用 sell into strength。乜嘢係悶嘅股票呢？電話公司、utilities、傳統嘅銀行或者已經好大嘅 conglomerate， 依類型嘅行業同公司增長潛力有限。好嘅話，每年個生意可以 grow 10%，fundamentally 係完全 support 唔到隻股價短期咁樣升2-3倍。同埋大家有共同識點樣 value 呢啲公司，當佢太貴嗰時，機構投資者就會散貨，令到佢個 upside 有限。喺呢啲情況用 sell into strength， 見佢升10幾個%就走就啱晒啦。調轉啲科技股、啲 growth companies 個幻想力係無限嘅，加埋有適當嘅 buzzwords。Disruptive innovation、blockchain、大麻、電子汽車，有呢啲字眼，啲人聽到都濕晒。喺呢啲情況，我就會偏用多啲 sell into weakness， 俾空間去放紙鷂，去跌落嚟嗰時先買。最後 sell into strength 適合初學嘅 traders， 因為容易啲做 ，set 咗個 target， 整個 limit order， 隻股票到就買，冇咁多嘢要考慮，同埋可以保護佢平衡嘅心態。賺住咁玩，雖然係賺得少啲，點都會舒服過大起大落。跟住我哋講第2個策略 ，sell into weakness， 等隻股票嘅動力減低，開始變弱嗰時先走。同頭先個相反，呢個就好適合 early stage 嘅股票，啱啱由 stage 1去到 stage 2，甚至 stage 2夠早嘅話都可以用，因為喺呢啲情況，隻股票仲有好多空間升。喺一個牛市浪或者一隻股票轉勢。啱啱進入 stage 2， 佢哋有 potential 升2-3倍，所以喺呢啲情況嘅話，我哋就想俾多啲空間隻股票，等佢自由發展。如果一切順利嘅話，佢會繼續升，但係始終有一日會停，甚至跌翻落嚟。而 sell into weakness 嘅策略就係等佢升到冇力啦，開始跌落嚟嗰時，我哋就沽翻隻股票。實質上點樣做呢？我哋有幾樣嘢可以參考，我嚟決定隻股票嘅動力減少咗，或者個 trend 已經改變咗。喺唔同嘅情況，你想達到唔同嘅目標，你會用唔同嘅工具。例如，如果你夠 early stage 入咗隻股票，你又好承受到風險，唔介意啲10幾甚至20% 嘅 drawdown， 又好想要個 home run， 即係好想搏隻股票升2倍甚至3倍。咁我就會用個鬆動啲嘅 support， 我嚟 determine 幾時賣。例如50天平均線。呢個 example Amazon 上年疫情爆發之後，去到4月做咗個 cheat 嘅突破，嗰時成個市場同埋呢隻股票都係啱啱進入 stage 2，所以喺嗰時買嘅話就係呢個牛市週期嘅早位。如果你用50天線，即係隻股票跌低過50天線，我嚟 determine 你幾時 sell into weakness。咁你就會一度揸到10月，賺去成 50%， 但係中途你亦會經歷令你賴屎嘅 drawdown， 例如7月係一個禮拜跌 15%。 不過如果你夠空間俾佢嘅話，佢又真係升翻上嚟，因為股票好似男人咁係需要空間我嚟發展。如果俾人鎖得太緊嘅話，冇得放工出去飲酒 network， 同上司打好關係，咁對個男人嘅發展都會有限制。講翻啲認真嘢先。你留意到，如果用50天線我嚟 determine 幾時賣嘅話，其實去到最尾嗰一個月嗰個 drawdown 都唔細，由最高峰嘅位跌到去50天線有成13%，即係代表如果你賬戶有100萬嘅 Amazon， 你喺戶口裏面嘅數目會由100萬跌到去87萬，
呢個可以係一個幾大嘅心理打擊，唔係所有人都 handle 得咁好。所以如果你係比較 risk averse 啲嘅人，或者你接受唔到個賬戶喺短時間裏邊輸咁多錢，咁你就可以用第二個工具，一個跟市價貼啲嘅20天線。同一隻股票，同一個 breakout，同一個買入點，如果我哋變咗做20天線嘅話，我哋就會喺橙色呢個位離場，喺呢個 case 就會賺少啲錢。無論我哋用邊條平均線我嚟做個止賺，呢條平均線唔係一開始就可以用，我哋一 set up 個 trade 嗰時，照要 follow 個 initial stop loss。因為喺大部分嘅時間 VCP 圖案嘅股票，當佢 break out 嗰時，佢20同埋50天線都會低過市價超過1成，所以我哋唔可以一開始就用20或者50天線我嚟做 stop loss。係隻股票升到咁上下啦，條平均線拉翻上嚟，高過我哋個 initial stop loss 個位之後，我哋先可以利用條平均線我嚟做止賺。我哋睇翻個實戰例子，呢個係香港嘅港交所，由9月至12月 consolidate， 去到12月中 breakout， 紅色嗰條就係20天平均線。由於佢橫行咗好耐，同埋佢橫行嗰時個幅度好扁，所以條20天平均線同佢個市價都接近，所以 breakout 咗唔夠一個禮拜，佢個20天平均線已經高過個 entry price。變咗，如果我哋利用 sell into weakness 我嚟做 exit point 嘅話，喺嗰一刻我哋就可以將個 initial stop loss 轉做20天平均線。如果隻股票真係跌翻落嚟嘅話，結果都會平手咁走。嗰一次個結果點呢？隻股票就繼續升，由460升到550，跟住急速咁樣喺3日調整咗10%。睇翻個圖，當呢個調整發生嗰時，佢係連續跌咗3日，每一日個成交都高過平時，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之前提過嘅 violation， 係一個壞嘅 price action。但係見到只係一個 violation 唔足夠令到我哋提早放棄隻股票。喺呢個調整嘅期間，佢從來冇跌低過20天線。一隻喺2個月升咗4成嘅股票，要調整1成係好正常嘅，所以我就俾咗空間佢。只要佢唔跌穿20天線，我都繼續揸住佢。過咗幾日佢就反彈，然後 retest new high 升到580蚊。最後呢個交易幾時食糊呢？就係去到3月，佢跌穿咗20天線，同埋個成交嗰日係超級高，係高過晒 breakout 之後任何一日。呢個就係信息，個 party 已經完咗啦，係時候 cash out 揾第二個機會。Overall 呢個 trade 喺2個月賺咗3成，都唔錯啊。同埋睇翻隻股票放咗之後，真係繼續跌，喺2個禮拜內再跌多10幾%，去到440。Compare to 個高位，總共係跌咗1/4。因為一隻股票突破完之後，佢不嬲都係遵守呢個20天線嘅。當佢升到咁上下，個動力減弱啦，令到佢跌穿20天線，呢個係一個重要嘅 change of character。由一個強嘅 uptrend 變成就算唔係 downtrend 都係打橫行，所以當佢由不嬲都遵守20天線變到唔再遵守，咁就係時候走佬啦。因為隻股票個本質已經唔同咗。喺呢個 example 我哋見到啲咩呢？第一，你用 sell into weakness 嘅話， by the time 你放隻股票，你個 P&L 你個 equity curve 已經 take 咗個 hit。喺呢個 case 港交所最高去到580蚊。但係我哋等到佢跌穿咗20天線，去到510先至放，即係睇住佢由高峰跌12% 先走佬。喺呢段時間睇住個 account balance 跌，係會好心痛。如果調轉，我哋用 sell into strength， 當係同樣我哋咁好彩揀到510我嚟放，即係最後個 exit price 同 sell into weakness 一樣。但係嗰個過程唔同，你睇住個賬戶不停膨脹，然後去到一個點，你話夠啦，然後就食糊，所以心理上嘅影響係好唔同。喺呢個 case， 如果用咗 sell into weakness 嘅話，你會賺多過如果用 sell into strength， 因為突破之前個 handle 好紮緊，所以個 initial stop loss 會係 within 5% of 個 entry price， 所以就算我哋揀3:1嘅 risk reward， 即係 aim for 15% upside。我喺390蚊入 15% upside， 即係 target 450，咁樣就會早咗好多離場，錯過咗最後大嗰橛升幅。第三點你會留意到嘅係關於時間，利用 sell into weakness 呢個 trade 最後喺510蚊離場，3月嗰時
但係你見到其實2月嗰時隻股票已經升到510蚊，所以最後嗰1個月我哋係冇攞到 extra 嘅 return。呢方面會帶出2個問題，就係個資金塞住咗喺度，嘥咗1個月嘅機會我哋賺多啲錢。第二，情緒上會挑戰你，因為喺呢段時間即係 between 2同3月喺個市場上會有第二啲 VCP 嘅交易機會。當你揸住隻股票唔喐，甚至係調整緊嗰時，然後你見到第二啲 VCP 嘅機會，第二啲突破咗之後爆升嘅股票，咁你就會好心亂，係咪應該放咗手上揸住嘅港交所，然後 trade 第二啲股票呢？所以 that's why sell into weakness 係一個高級啲嘅方法，需要多啲交易經驗同埋對自己有信心，即係有信心你做緊嘅嘢係正確嘅。雖然嗰一刻因為唔同嘅因素令你覺得係賺少緊錢，你要有足夠嘅經驗我嚟俾 conviction 自己。雖然而家難頂，但係過咗一刻呢 overall 可以賺多啲錢。除咗利用20或者50天平均線我嚟做 sell into weakness， 我哋仲可以用第二啲 signal 我嚟 determine 呢個 change of character。例如，如果隻股票喺1日或者1個禮拜跌得最多嘅話，即係自從隻股票進入 Stage 2之後，未試過見到跌咁多嘅。呢個係一個強嘅訊息，隻股票個本色已經改變咗，所以可以離場啦。另外一個 indicator 就係如果間公司有好嘅消息，但係隻股票跌嘅，例如出好過預期嘅業績，但係隻股票升少少之後就回翻落嚟。喺呢啲情況，我哋唔好聽間公司，唔好聽佢哋管理層講咩，我哋聽股票嘅 price action。通常背後係有 fundamental reason， 雖然嗰一刻我哋未知道，令到隻股票有咁嘅反應。如果我哋等到見到新聞或者下一季間公司再出業績嗰時，睇到個 fundamental change 係咩先至沽嘅話，咁就會太遲啦。有咩情況我哋唔應該用 sell into weakness 呢？就係如果隻股票已經去到 late stage。乜嘢算 late stage 呢？一隻股票進入咗 Stage 2之後，同埋已經造成咗3個或以上嘅 base， 一個 base 等於一個整固嘅位置。例如呢隻股票 Morgan Stanley 上年4月做咗第一個 base， 突破完之後升咗10幾%，然後喺5至11月就橫行創造咗第二個 base， 整固完之後突破升多10幾%，跟住就去到第3個 base 啦。去到而家5月，佢做咗第4個 base 之後突破，雖然都係突破同埋有機會賺錢，但係個失敗率 for 一個 late stage 股票就會高啲，同埋個爆升潛力絕對冇之前咁高。所以喺呢情況，我就會寧願見好就收，用 sell into strength 而唔俾咁多空間去放紙鷂，因為我心目中唔 expect 呢隻紙鷂飛得幾遠，同埋佢一調整嘅話，佢可以喺短時間裏面講緊1-2日裏面跌翻到甚至跌穿你個 entry point， 所以喺呢啲時間就會保守啲。一個重要嘅因素，我嚟 determine 用咩方法我嚟估隻股票，就係要知道隻股票而家喺個 cycle 嘅咩位。雖然個 VCP 圖案可以一模一樣，例如兩個都係見到 cup and handle 然後突破，但係隻股票喺佢嘅週期嘅唔同位置，對你點樣操作呢個交易會有好大嘅影響。而 base count 就係一個有用嘅方法，我嚟幫你 determine 隻股票喺佢週期嘅咩位呢？算係 early stage 嘅 up move 定係 late stage？ 越 late stage 嘅話，佢嘅波幅個 volatility 就越高，同埋越大機會隻股票已經進入咗 Stan Weinstein 嘅 stage 3， 即係橫行嘅狀況，同埋下一步就會進入 stage 4急跌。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你 trade 緊嘅股票究竟係 early 定係 late stage。最後一樣賣股票嗰時要留意嘅係 climax run， 亦稱為 blow off top 同埋 melt up， 通常係發生喺 late stage， 係啲龍頭股票，去到最後隻股票急速咁升。喺個圖上你見到佢個升幅係快過同埋可以大過佢之前一段時間嘅升幅。例如 Tesla 喺1月，佢喺9日升咗30%，造成一個 climax top。同埋 Bitcoin 喺2月喺13日裏面升咗一半，跟住就見頂啦。依類型嘅 climax top 通常發生喺 market leaders， 即係龍頭股票或者嗰排最旺嘅投資，因為需要好強嘅羊群效應先至可以令到一隻股票急速同埋加速咁升。
如果睇翻呢兩個例子，去翻1月或者2月嗰時，你喺新聞同埋網上會經常聽到 Tesla 同 Bitcoin， 去個茶餐廳食飯都會聽到人哋講呢兩樣嘢，仲要講到贏硬咁。就係呢種盲目嘅跟風，可以令到一隻股票喺短時間裏面升咁多。但係當呢班最遲接觸呢隻股票或者資產嘅人買完之後，市場上就冇晒 additional buyers， 或者難聽啲講，冇更加傻嘅人幫你接貨。所以好多時經歷完呢個急速升幅之後，隻股票就見頂。當我哋見到呢類型嘅 climax run， 我哋就會俾隻股票放止腰，但係一定留意住佢，估佢幾時見頂，用 sell into strength， 即係升緊嗰時賣佢出嚟。因為呢啲股票一調整嘅話，可以喺短時間裏邊調整幾成。咁我哋點知一隻股票係咪做緊 climax run 呢？有幾個 indicators。第一，佢喺1-2個禮拜裏面升咗超過 25%。第二，股票嘅市價同佢近期嘅 base 同埋 area of value， 例如20或者50天線有明顯嘅距離，即係超過3成。第三點，隻股票已經去到 late stage， 有4至5個 base。第四，個股票嘅升幅嘅速度係越嚟越快。喺個圖面見到個股價升嘅速度係明顯地快過之前嘅，有時差唔多去到90度咁誇張。如果符合晒呢啲狀況，咁恭喜你啦！你手上揸住一隻進行緊 climax run 嘅股票，代表你有機會喺短時間裏面賺好多錢。但我哋點知應該幾時買呢？有幾樣嘢我會留意嘅。第一，如果隻股票跌嗰時個成交係高過突破之後任何一日嘅成交，呢個係一個差嘅信號。另外一個唔好嘅信號就係，如果個成交好高，即係都係高過晒 breakout 之後任何一日嘅成交，但係隻股票唔係好喐，唔需要跌嘅，就算唔係好喐，咁背後你可以猜測點解咁多成交隻股票都唔喐呢？好大機會係機構投資者散緊貨。而當佢散完之後，啲散戶仲有冇力我哋再推隻股票高啲就唔肯定啦。第三點，支 daily 嘅陰陽燭嘅高低位係自從 breakout 之後個分別係最大嘅，即係換句話，支陰陽燭係 breakout 之後係最長嘅一支燭。就算佢係一個大青瓜，即係低開高收 which 一般係一個健康嘅現象，但係如果個 candle 係太長嘅話，咁其實反映咗市場裏面有唔少嘅 irrationality， 即係有咩理由一隻股票開咗市之後可以升10幾20% 嘅呢？喺一日裏面一定唔係啲 fundamental 嘅改變啦，好大機會係最癲嘅羊群效應。所以見到呢啲徵象，我就會漸漸咁放走我手上嘅股票。例如呢個 case 咁，6060喺箭嘴嗰兩個位，尤其是右邊嗰個，你見到嗰一日個 candlestick 雖然係綠色低開高收，但係嗰個幅度太犀利，一日升咗4成，反映咗當時市場嘅巔峰狀態，亦都係隻股票嘅 climax run 嘅高位。climax run 嘅股票我就會咁處理，我可以講定俾你聽，要喺最高嘅位賣晒我哋手上嘅股票，差唔多係冇可能。不過學識頭先嘅 indicators 之後，至少你見到 climax top 嗰時，知道發生緊咩事，知道你要提高警覺，留意住佢幾時見頂呢？因為佢一見咗頂，佢 blow off 咗之後，就會急速咁跌落嚟。賣股票嘅課程就係咁多啦。去到呢度，你而家應該識得點樣買同埋賣一隻 VCP 股票，所以交易上嘅操作個 technical skill 你而家已經有。跟住我哋會講 risk management，係咁多先，下次再見。